歡迎大家嚟到泰山自主啊！今日咧要同大家做一個甜品，呢個甜品咧好邪惡嘅，我哋叫佢做螺旋炸餅。嗱，英文咧可能係有啲外國嘅朋友咧會熟啲嘅，叫做 funnel cake。咁咧喺好多嘉年華會啊，甚至乎啲主題公園咧，尤其北美嘅地方咧，都會見到呢一個 funnel cake 嘅出現嘅。咁今日咧，我哋整一個家庭版本，哇！你見到咧，你覺得哇，真係好好食啊！即刻開始啦！呢個 funnel cake 咧，首先要搞嘅就係一個士多啤梨糖漿。嗱，呢度嘅士多啤梨咧，經已係洗咗啦、抹乾咗啦，同埋咧挑咗一個定出嚟㗎啦。咁啊，我都要俾大家望下點樣挑個定嘅。OK，咁啊呢度咧就有幾粒喺度。好啦，呢一個挑咗啦。咁跟住咧，你買翻嚟咧。嗰啲士多啤梨有個綠色嘅定，咁你輕輕咁挑一挑，跟住揸住把刀，用個手指公拮落個側邊，然後咧轉，咁好容易咧就會攞咗嗰個定出嚟㗎啦。OK， 就係咁樣啦。試多次啊，輕輕挑咗綠色嗰度，跟住手指公撳住個中心，咁啊搞掂啦。Very nice， 好。跟住你咧就要揾一個煲啦，然後要加水、白砂糖同埋士多啤梨 jam 嘅果醬啊。跟住咧我哋攞呢一個去煮滾佢，咁啊煮溶晒啲糖啊剩啊，咁就 OK 噶啦。咁而家要做啲咩咧？而家咧我哋就要切一切個士多啤梨啦噃。好，揾翻個兜出嚟先。咁跟住咧士多啤梨咧，我哋要切成點咧？我哋其實咧將佢咧切4塊就 OK 噶啦，因為咧我哋想食到啲士多啤梨啊嚇。咁但係如果你覺得4塊太大嘅話咧，咁你可以將佢再切一半。OK， 呢個係嗰個醬嚟嘅。好嗱，咁啊跟住咧你要留翻少少咧，就係用嚟裝飾嗰個 funnel cake 嘅，唔好切晒。Alright， 而家做啲咩咧？我哋就等嗰個糖漿煮好先，跟住咧我就要撈埋個士多啤梨落去啦。好啦，煲滾咗之後，搞一搞佢啦，跟住咧就落我哋嘅士多啤梨啦。然後咧，我哋可以用呢一個大火咧，再煮一煮佢。咁啊，煮幾耐咧？我哋大概咧要煮8分鐘到，要煮多8分鐘到，因為咧我哋想嗰個水收一收啦，同埋咧要煮一煮嗰個士多啤梨嘅，等佢咧溶少少、爛少少啊嚇。咁啊，如果8分鐘你覺得仲係好硬喎，你可能12分鐘嚇，大概你睇下你自己嗰個火候嘅控制啦嚇。好啦，咁我哋而家再煮一煮先。好啦，我呢一個士多啤梨 syrup 咧，我哋煮咗10分鐘啊，咁啊收咗水噶啦。而家咧，我哋校一個細火，然後就預備一個芡啦。咁呢個咧係個生粉芡嚟嘅。咁如果你冇生粉嘅話咧，可以用呢一個粟粉。咁我哋咧搞一搞先，咁啊要煮嘅。咁啊睇住嗰個質地去落你嘅芡啦。咁睇下你想幾結咯喎。嗱，有少少啫喱狀咁樣嘅。我覺得我可以再多少少啦。好，咁啊由佢煮一陣先，差唔多噶啦。因為咧你熱嗰陣時咧，你會發現佢好似仲係好液體喎，但係佢一凍咗之後咧，佢就會好結㗎。咁所以咧，我哋喺煮緊嘅時候，千祈唔好做到你覺得啊凍嗰陣時咧啱嗰個質地嚇。我哋咧係要俾你凍嗰陣時嘅質地咧再稀少少嘅，咁就 OK 啦嚇。要記住呢樣嘢啊，小心啲啊，各位。好啦，咁跟住咧，我哋熄火，然後咧可以將呢一個士多啤梨漿咧放落第二個兜度咧，等佢攤凍。而家我哋要做嗰個 funnel cake 嘅漿啦。做呢個 funnel cake 嘅粉漿，咁啊梗係咧有麵粉啦，中筋麵粉 OK 嘅咯噃。OK， 家庭版唔好搞咁多嘢啦。好，跟住咧我哋就將乾嘅類別放晒落去先，有白砂糖啦、鹽啦。跟住咧，仲有呢一個 baking powder 泡打粉嘅。嗱，傳統嘅 funnel cake 啦嚇，如果你真係要做嘅話，佢哋係用乾酵母咧慢慢去發嗰個粉漿嘅。咁啊，但係咧，即係去到北美之後咧，佢哋會因為時間嘅關係啦，咁啊用咗呢一個泡打粉去幫手炸嗰時咧就發大佢啊嚇。OK，咁所以咧呢一個版本咧。會方便好多啦，同埋亦都好適合家庭用嘅嚇。好，跟住我哋將呢啲粉咧撈翻勻佢先，然後我哋有雞蛋就濕嘅材料啦，
牛奶同埋呢一個 vanilla 嘅精華嘅 ，OK。當然我就係會用呢一個電動嘅發蛋器啦，唔係真係搞到天光啊 ，OK。好，咁而家咧我哋就擺啲蛋落去先，2隻先啦，跟住咧我哋會落少少奶，方便啲啦。好，混勻咗啲啦，加埋呢一隻蛋，跟住咧再加多少少奶啊！好，加埋呢啲，好，然後咧我哋加多少少呢一個 vanilla 精華啦。OK， 嗱你會見到咧嗰啲漿咧可以喺上面咧打到個8字喎。即係可以留到喺面咁咧，即係話 OK 啦。好啦，個漿咧搞掂咗之後咧，你可以用保鮮紙包住佢放落個雪櫃度先。但係如果你即刻做嘅話咧，係唔需要放雪櫃噶啦，就咁放喺室溫度都 OK 嘅。咁而家咧，我哋要做啲乜嘢咧？因為咧呢一個 funnel cake 咧嗰個組合咧有好多嘢㗎。咁啊，包括有頭先我哋嗰個士多啤梨糖漿啦，跟住當然有呢一個 funnel cake 嘅粉漿啦，仲有一樣嘢咧就係忌廉啦。忌廉梗係自己打啦。忌廉我哋要用 whipping cream 啊，跟住咧我哋仲會加啲 icing sugar 落去嘅。喂，呢層嘢邪惡得嚟，真係唔係浪得虛名㗎，間唔中也好啦。好，搞咯喎！嗱，視乎你嘅喜好啦，你可以搞到佢係 soft peak， 又或者係hard peak。咁即係話 soft peak 咧就係淋身啲嘅 cream 啦，咁 hard peak 即係可能你平時蛋糕食開嗰啲 cream 啦，咁啊 up to 你自己搞咯噃。OK。都要打一陣㗎吓。好啦 ，OK， 睇一睇先。boom， 企得好硬啦。今次咧，我係做一個 hard peak 嘅吓，因為咧我中意放落去咧，好似有翻啲高度咁樣咧，嗰個 funnel cake 好似靚啲嘅吓。OK， 好啦，咁啊打完個 whipped cream 之後咧，我哋就包住保鮮紙放翻落雪櫃先。食嗰陣時咧，先攞翻出嚟用。好啦，呢個 funnel cake 咧，我哋係要炸嘅，冇錯。嗱，我哋咧已經將嗰個粉漿咧倒咗落個樽度啦。咁啊，其實呢個擠樽咧係會易啲去處理呢一個 funnel cake 嘅嚇。OK， 好，跟住咧你要預備一個兜啦，咁有個網架就最好啦。假如你冇呢啲咁樣嘅網架兜咧，你可以揾一張廚房紙，咁啊代替佢。炸完呢一個 funnel cake 之後咧，就放上去廚房紙度咧，等佢索乾下啲油。OK， 好嚟啦噃。咁而家咧呢個油咧，我哋係燒到150度，攝氏150度啊。好，燉一燉佢出嚟先。如果唔係咧，我驚斷啊。好 ，very good， 嚟咯喎。好啦，如果你想加快佢炸嘅速度咧，你可以咁樣淋啲油上去嘅，其實都好快噶啦會。好。個色差唔多啦，我哋反一反佢，再落翻去，哇 ，beautiful，very nice。好啦，個顏色咧係可以係金黃色啦，啡色少少，好，差唔多啦。我哋咧就將佢攞上嚟，哇，你睇幾靚？跟住咧放喺嗰個呢上面。假如你再做嘅話咧，咁我哋等個油咧再熱翻到150度咧，繼續炸第二塊。OK， 如果唔使嘅話咧，好似我咁咧，而家咧就可以將佢砌埋一齊壓噶啦，耶！哇，好靚！我哋啊開始砌呢一個 funnel cake 啦噃，呢一個糖粉啦，擺上去先，耶！跟住我哋嘅士多啤梨糖漿啦，自己做嘅 whipped cream 啦，哇，好似好癲咁樣喎！跟住一個你自己喜愛嘅雪糕啦。到最後梗係我哋嘅士多啤梨啦，大功告成，吔得！食嘢啦喂！哇，好靚啊呢個，我真係覺得我都唔捨得食啊真係。Let's go！ 攬啲 cream 啦，當然要少少雪糕啦。哇！黐線喎，呢個甜品係超正。Welcome to the dark side 。好好食，超正。嗱，個忌廉自己調教嘅，唔需要太甜啦嚇。咁但係咧嗰個
但係咧嗰個士多啤梨糖漿咧一定要甜啲咁樣咧，唔太甜咧爭少少嘅，啱好噶啦呢個食譜。咁咧嗰個糖漿你用唔晒咧，絕對可以留翻喺雪櫃，放落個玻璃樽度留翻雪櫃。你可以淋落平時咧食雪糕咁淋落去都 OK 冇問題嘅。跟住咧你個funnel cake 嗰個粉漿啦，咁你可以咧就將佢放落雪櫃先。咁你可以擺幾耐咧？你擺咧大概2日，頂籠2日嘅啫。OK， 第3日咧唔好日啦 ，2 days only。That's it。呢一個你絕對可以整定啦。咁啊週末咧開嚟炸一塊俾自己食下又好，跟住俾啲屋企人吔下又好，一個好好嘅週末。不妨咧試一試咧呢一個 funnel cake，好好味。OK， 記住 subscribe 我嘅 YouTube channel 同埋 follow 我嘅 Facebook page， 最好就梗係 like 埋啦。多謝你啊！繼續邪惡吧。